個人冇朝氣，嗰把口充滿朝氣，唔理佢待完巧味，我一月少你。為咗你嘅作品，我仲要等多幾耐？你啲咁嘅垃圾，我仲要等多幾代？咪扮晒上菜，渣渣林整完上菜，派唔到上商台，我同你冇將來。點解要諗人哋？點解唔諗我自己？點解要諗人哋？點樣去諗我自己？點解要講道理？點解要分清楚是非？手指要黐住打自己，咁樣去虐待自己？又要題材貼地，又要顧道德倫理，度咗啲嘢出嚟，我又嫌三嫌四。喂，有冇面俾？唉，要問我自己。自我，自我，舞步係啊係老土，但係佢舞步貼住我阿嫂。舞步係啊係老土，係咪冇嘢做？點解佢唔跳 solo？唔好嘈，唔好嘈，收返埋你個 ego。唔知頭，唔知路，呢個係生存之道。度橋橋，條橋關於度橋，即係冇晒橋，話都冇咁巧，好似風箏撞紙鷂，只要撞屎橋，我就快門到發燒。觀眾係咁笑，我追佢就褪。一個人玩捉伊人，佢係女，我就氹。我越遠佢越上心。咁嘅情形，首歌就快成型，怕觀眾唔明，搵唔到共鳴。冇人係神明，首歌因我形成，你哋只係負責 listening。品定作品要有品定冇品，你做乜都得，只要你側邊冇人。你要人品定作品要有品定冇品，其實你做乜都得，你唔好搞到人，唔好嘈。知唔知呢度係邊度？唔好嘈。呢度係我依個聲嘈，唔好嘈。爭啲我個 ego 唔好嘈，我個 ego 其實好 commercial。冇嘢啦，拜。